陳子瑩，我終於可以嚟接你啦！回想起最初一齊到依家咧，我哋大家都經歷咗好多事嘅，當中開心啦、嘈交啦、碌啦同支持對方嘅日子，好多謝你可以喺我人生上面咧，俾咗唔同嘅指引我，同埋包容我嘅缺點嘅。今日我嚟到接你過門咧，其實就唔單止係一個儀式嚟嘅，我更加係想同所有人宣佈咧，我陳志邦會用餘下嘅人生去愛你、照顧你、保護你，無論未來點樣，我都唔會放開你隻手，就好似我第一日喺尖沙咀拖到你一樣，認真如初。婚禮雖然冇世俗或者宗教儀式，但你哋喺本人同埋現時在場嘅人面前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，並為此簽名為證之後，便成為合法夫妻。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慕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好靚啊！係咪好靚？係啊，好靚啊！我陳子瑩願以你陳志邦為我合法丈夫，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慕、尊重你，終生不渝。似你嘛？真係知道。接咗你翻嚟啦！好，接咗你跳舞。